弟兄姊妹，一方面我哋需要認識智慧嘅好，但係另一方面我哋需要知道我哋自己係愚蒙或者係愚昧嘅，心裏邊要有咁樣嘅覺悟，我哋先至能夠願意去伸手去攞呢個嘅，祈求聖靈呼喚我哋心中，喚醒我哋心中對智慧嘅愛慕、謙卑、自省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繼續嘅努力嘅吶喊，哪怕身邊嘅人未必第一時間聽到你嘅分享，哪怕呢一刻我講智慧，大家仍然心裏邊都仍然係覺得我唔需要智慧都好，我會繼續講智慧，我會繼續喺你嘅面前吶喊，到有一天喚醒你嘅生命。似換句話講，佢話我哋一方面我哋需要愛智慧，但係另一方面其實我哋需要智慧去愛啊。咩意思啊？就係你點樣去愛一個你唔認識嘅人，你做唔出嘅。即係我而家同你講有個叫 Peter 嘅人咁樣樣啦。OK， 我唔知佢係邊個嚟嘅，外國人嚟嘅。OK， 我叫你愛佢，你都唔知點入手，你都唔知點愛佢，係咪？所以愛我嘅，我也愛他呢一句嘅說話，係講緊當我哋愛智慧嘅時候，智慧同時幫助我哋繼續去愛智慧。